大家好，我係阿怡啦。咁我想分享過去呢一年25年嘅我之前出席過唔少嘅活動同埋工作啦。咁我之前拍過 KK Day 啊，拍過港青嘅自助餐啊，同埋盤菜啊，咁同埋又拍過生日會咯，同埋阿象同埋阿黃蓉。嗱，我都多謝阿蘇打咧，就邀請我同阿黃蓉咧就去學打碟啦，係。嗱，咁同埋多謝阿 Aden 咧，就邀請我拍GPM 噶啦。咁同埋就多謝阿小賢咧，就邀請我出席佢生日會喺架船嘅活動啦。咁同埋就我都多謝啲粉絲咧，喺旺角嗰間咖啡店咧邀請我生日會嘅活動啦。咁同埋就6月份又拍過內衣廣告啊，係。我都多謝阿香蕉咧，就邀請我同阿黃蓉喺牛池灣文娛中心咧，就表演唱一個人行街啦，同埋我表演魔術都表現得好好咯，我哋。咁同埋多謝佢邀請我就學椅子舞啦，我同阿黃蓉學到一字馬好勁咯，係。咁同埋咧就喺7月份咧就多謝阿 Cat 咧就邀請我去羅湖水世界啊，同埋拍食烤肉啦。咁同埋酒吧太平洋酒吧多謝老闆就邀請我初賽就唱新鳥旗領舞咧，就攞到季軍啦。咁喺準決賽唱愛很大就攞到最受歡迎獎啦。咁我之前就拍過水樽煙花啊。咁同埋咧就多謝阿 Eric 咧，就邀請我去深圳嗰間潮音音響嗰度拍唱 K 啦。咁同埋拍過按摩啊，熱石按摩同埋做頭療啦，同埋喺觀塘嗰度拍過飲食啦。嗱，我都好開心啦！呢個聖誕節咧，我同 Yuki 去咗換美攻略啦，同埋住酒店啊，第二日去世界之窗啦。嗱，咁之前咧大埔火災嗰件事咧，我都多謝阿象啦，同埋阿 Yuki 佢哋都很樂意捐款啦，大家都為香港出一分力啦，係。嗱，咁舊年唔開心嘅嘢咧就消失啦，希望喺新一年就希望大家世界和平啊，大家都開開心心啊，就希望香港經濟復甦啦。哦，係，好啦，咁同埋咧就我同阿黃蓉就拍過骨啦，喺上善堂咁，同埋就拍過東方中傳啦，同埋拍過阿奇拉屈嗰個水療啦，係都幾好玩㗎，係啊。哦，好啦，拜拜。